有咧好耐冇 update 大家啦，其實好因為攻勢好猛烈啊，咁咧就呢一個咧個女仔咧就係琴日咧我喺每一個嘅呢一個嘅火車站，唔好話每一個大嘅火車站咧都有一個叫 Bonhoeffer 嘅 mission，Bonhoeffer mission 咧係一個教會機構嚟嘅，咁咧佢喺嗰度咧係負責咧分配幫一啲露宿者嗰啲基本嘅嘢啦，譬如衣着啦，因為好多時露宿者都係有啲係誒吸毒嘅人，咁所以咧佢哋好多時啲衫褲啊係污糟晒啊，或者係想飲啲想飲啲熱嘢，咁佢哋就會係俾佢哋飲咯。咁我喺 Hamburg 嘅漢堡嘅時候見到，咁咧係容許嗰啲嘅露宿者咧入去嘅。咁但係咧喺Hannover 呢個咧就係唔容許，裏邊好乾淨，但係啲人就喺出邊咯。咁佢哋咧嗰個 social worker 咧，淨係俾啲人咧撳個門咧，跟住咧就俾佢飲嘢咯，就係唔俾啲人入去坐咯。我覺得好奇怪。咁咧就好奇怪咁樣啦，唔俾出邊嘅人入嚟，但係咧就俾我入嚟咁樣咯。俾我入嚟咗之後咧，跟住咧我話即係我要揾 shelter 啦。咁跟住咧佢就叫我等啦，等咗2個鐘頭咧都未揾咯，一路都冇幫我去揾咯。哦，原來咧就係咁嘅，原來咧就因為咧佢等緊呢個女仔嚟，呢個女仔咧一個中國嘅女仔話自己喺雲南過嚟，然之後咧嚟到嘅時候咧就不停主動咁問我嘢，就係問乜嘢咧？就係首先佢嚟到咧就話要申請政治庇護。咁之後咧，嗰個其實咧係同嗰個 social worker 夾定嘅。個 social worker 話你呢啲要揾警察㗎喎，咁樣。跟住呢個女仔咧就主動嬲我啦，講嘢啦，跟住佢就話要申請政治庇護。跟住我話好啊，我帶你去警署啊咁樣喎。跟住佢話哎呀係啊，好似有啲人話申請咗之後咧2個月就遣返喎咁講喎。我話係咩？可能好多中國人係一個即係經濟難民啦咁樣。咁咧，可能好多中國人係經濟難民啦，咁所以咧就可能提早遣返啦。但係你如果申請政治庇護，你都係可以即係要去警署，我帶你去咯，因為我知道佢假噶嘛。跟住我問佢邊度嚟，話雲南，然之後佢話佢因為父母打佢，因為佢反政府咁講喎。跟住我話你離開咗先反政府啊咁講。跟住佢話係啊，我離開咗先反政府，我父母打我咁樣。跟住後尾咧，佢就話俾我聽係然之後咧，佢就係話咩咧？然之後佢就話俾我聽，我而家諗翻起點解佢咁樣講？佢咁樣講咧，即係話我離開咗，佢其實投射咗我嘅形象落去，就話我離開咗先至反政府。其實我一路都冇反到，我一路都冇反到任何政府，我只係講出一個客觀嘅事實講出嚟。點不知得罪咗啲親中商人？咁呢樣嘢好容易解釋嘅啫嘛，即係佢哋任何呢啲accuse所到，我根本上就唔係一個意見者，我係一個係有利用價值嘅人嚇，同埋要報復嘅人，意識形態唔啱嘅人，夠硬淨嘅人，俾佢哋可以長期玩嘅人咁樣咯。咁咧就揀中嚟做祭旗啫，其實係同埋揾錢。咁呢一個跟住佢就再話，哎呀，係咪即係申請政治庇護之後咧，可以有免費嘅嗰啲錢啊咁樣 benefits 咁樣？我話佢話可唔可以講普通話？叫我講普通話，咁我就講普通話咯。跟住咧，佢話咁你係咪住喺嗰啲 shelter 度係免費啊？呢啲嘢咧係講俾大陸人聽。其實佢成一個係 propaganda 嚟嘅，等大陸人咧大批咁樣過嚟，由我個口度講出嚟。咁咧我就話我唔會想住咯。我話咧，我盡量都唔攞佢哋啲福利㗎。我話如果我真係即係我話我幾日都喺麥當勞啊，喺 Burger King 啊。我話如果我係要即係真係要住啦，咁我先要住1日咯，1日半日咯，我唔會住喺裏邊長時間㗎。咁同佢講咯。然之後咧，跟住咧就係話我話有啲人咧住咗10年都未喺個 Asylum Camp 嗰度住咗10年咧，都係冇離開到喎。即係唔俾佢政治庇護啊，咁佢浪費時間咯。我係講呢啲嘢咯。跟住咧，當時我唔知道係一個 propaganda 嚟嘅，咁咧就專登問呢個女仔咧講，等我答啲問題，然之後咧變成一啲中國人咧係偷渡嚟德國，然之後就賴我講嘅嘢。
咁呢個係 propaganda 嚟嘅。咁咧就跟住另外呢個女仔咧再話係唉，咁咧再問啲咩問題咧？係咪每個月有錢攞㗎咁講喎？我話我冇申請啦，我離開咗啦。我話因為即係有 sexual assault 咁樣。咁跟住然之後，我話裏邊好多中國人嘅，我話我帶你去申請啦。然之後裏邊有好多中國人，你可以同中國人一齊咯。跟住話啲中國人好冇水準嘅，我唔中意同佢哋一齊。我話唔係啊，有啲中國人係好好嘅喎。我話好多中產嘅中國人咧都已經係即係好有水準嘅喎。咁可能你喺裏面識翻到嗰啲人咧，大家一齊都係過嚟。咁咧佢哋冇得用咯，我覺得係即係好疲倦啊！我覺得即係不停我要面對緊咧呢一啲嘅年輕嘅中國人小粉紅咧去做呢啲嘢，即係好出醜，我覺得係。仲有問我啲咩嘢咧？仲有問我係係咯類似嘅嘢啦，好疲倦啊！跟住我之後咧係啦，之後咧就咁我哋兩個都係話要 human shelter 啊嘛，咁嗰個 social worker 咧，梗係等埋佢啊嘛，個 social worker 係為咗將我同佢安排喺同一個 human shelter 裏邊，等咧佢投射我係一個中國人而醜化我，咁咧就於是咧我都將當嗰個 social worker 咧係打緊電話嘅時候咧，我就同佢講，我話佢係一個 stalker，咁咧就我唔可以同佢一齊咯。咁我俾自己分開咗之後咧，咁咧就個 social worker 咧就咁臨離開啦。呢個女仔咧就問我攞 WhatsApp 攞電話喎。點解咧？因為一同我聯繫咗嘅話咧，佢哋有錢賺啦。而家個遊戲嘅玩法咧就係揾啲好基層嘅人同我溝通，然之後咧就跟住咧就我同佢講任何嘢咧，或者我喺 WhatsApp 裏邊話佢咧，佢都可以同其他中國人講。佢好衰啊！咁樣同佢嗰個羣體一路散開去咯。總之我任何同呢啲人聯繫嘅話咧，佢哋都變成一個告密者或者泄密者嘅人咧，就去係做一個網絡咯。咁而家呢啲嘢咧，其實都仍然係香港黃絲去做嘅。咁咧呢批香港黃絲咧，我覺得咧佢哋要坐監嘅，因為咧琴晚我都有性侵咧，即係話咧佢哋係每日都要做，每日都要有片交去俾一個 sex channel 裏邊咯。咁跟住咧，我當然唔俾佢啦，咁佢離開咗咯。人都癲啊！